我而家咧就只能夠調到30份啦，呢個白蛋白，我後邊都調唔到啦，因為俾阿幸如佢哋賣晒啦。後邊咧又要隔唔知幾耐先至有白蛋白啦。如果你而家轉季個鼻哥鼻涕流晒啲鼻涕出嚟嘅，如果你隻手咧拗到曲街敗行咧，然之後隻手起晒粒粒仔，證明乜嘢啊？免乜？你哋讀出嚟。免乜嘢乜力唔夠。係，如果你想有所改善嘅朋友仔啊，仲有咧，我哋有嗰個咩叫做牛皮畝癬嘅，突然之間咧叫做叫神經性皮畝炎嘅，突然之間咧咁樣咧冇辦法去提高我哋嘅免畝逆畝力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呢個白蛋白特殊膳食飲料，已經有人拍咗1份啦，剩翻29份，佢唔會肥㗎，佢有紅棗味㗎，入邊咧我哋飲咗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仲可以補充我哋嘅鐵錳原錳素，你自己可以查查噶，然之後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乜嘢嚟咧？佢係咧我哋呢個咧支付人醫藥業有限公司啊，你查查，係藥廠嚟噶，係藥廠出噶，又安心又放心。然之後咧已經食咗咁耐啦，你哋自己諗諗，拍4拍6暫時冇啊，嗱，剩翻幾份啊？梁仔你報數啦，拍完佢算數啦。呢個白蛋白184蚊咧就3盒，你可以咧300咧就24日。咁你咪好食24日咯，你感受一下佢到底好唔好咯？你啱啱拍係咪？阿媽咁佢食緊嗰個蛋白粉，再加埋嗰個白蛋白都可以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可以一齊食係咪啊？梗係可以啦，因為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肽嚟嘅，佢一飲咧就到我哋個胃噶啦，佢會瞬間吸收嘅，瞬間吸收啊！男人可唔可以飲啊？屌啦，男人做乜唔可以飲啫？女人都可以飲啊！我同你講點解啊？因為冇關係啊！梁仔一日日飲啊！你睇下梁仔飲啊，長期都好少話出現啲咩便某痛嘅，好少出現呢啲嘢啊。跟住第二個咧，同埋就係話，我哋平時咧，除咗你飲呢個啱先講嘅嗰個蛋白粉啊，你一日1羹咧，佢1羹係10克嘅，咁你1罐咧可以食40日40次㗎啦，40羹。咁13份啊，閪佬，你13份啊！你可以搭配埋我哋呢個白蛋白，因為佢呢啲嘢咧，對於我哋嘅免疫啊，唔使驚，即係冇咁容易出現呢啲過敏性嘅嘢，亦都唔怕嗰啲感冒，好少會出現㗎。你只要你長期食住佢。